阿唐，你唔知我度啲客啊，我收佢68蚊嘅手工費啊，即係按翻原先咁個份量做嗰張床，佢哋都嫌貴啊！哎呀，我心唔諗佢做好唔做好咯，唔做算咯，真係。佢話佢哋個個都睇咗你嘅廣告，佢話點解你嘅效果咁好嘅？點解我哋嘅見唔到效果嘅？唉，我話效果呢樣嘢，我話你知唔知人哋做一次理療係幾多錢？我話佢係單次198，十幾蚊，十幾包一次落去嘅。我話佢又食咗嗰啲調理嘅產品，我幾樣人哋攞幾萬蚊產品，我話咁人哋換嚟咁嘅效果係正常㗎。我話你哋呢啲肯定係即係話有可能1年後、2年後、3年後先見到效果，但係總比你唔做好啊！我話。你想話有咩好大嘅改變，肯定冇嘅。或者你應該分享你可以播我嘅留言俾佢哋聽。其實咧，我唔會亂咁用錢嘅。咁樣我其實已經20幾30年咧，都周不時去做治療。咁樣其實嗰啲都治療唔到嘅，佢哋淨係俾我按摩、刮痧，咁樣一下舒服嘅啫，最多3、4日。之後咪同樣嘅問題，我血脂高又解決唔到，我心口痛、心臟痛，行快啲趕嗰陣時嘅心口又揦住痛嘅10幾年啦，然後我腳踭又痛開3、4年，都解決唔到呢啲問題啊，所以我去到重慶嗰度做一擺咁樣嘅刮痧啊、腳底按摩啊，咁樣都要成1000蚊啊人民幣，我覺得你呢個價錢實在係太平咗。所以點解我會捨得？所以一般佢哋唔捨得係因為佢哋冇出去睇，冇出去比較，淨係睇你呢邊，咁樣梗係。一般上呢，點解佢哋唔捨得都係正常嘅，因為佢哋冇出去比較嘛。咁樣我有出去比較嘛。咁樣我四周圍去咗20幾個國家都去揾呢一樣產品，揾呢一個中藥嘅治療，甚至乎我自己都花埋錢去學刮痧，去學呢啲中醫，但係都解決唔到我個問題。西醫食開佢嘅血壓高藥又有副作用，我都唔敢食，所以我食開幾個月就停啦嗰啲西醫嘅藥。然後鼻敏感、鼻哥塞、鼻竇炎又解決唔到，反而你呢個產品可以響咁短時間解決好。對我嚟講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對能力有限嘅人係貴。但係如果能力可以嘅，點解唔做呢？啱冇啊？所以呢個我嘅錄音可以轉發俾佢哋嘅，你俾我知我係馬來西亞嚟嘅。咁樣我哋分享開我個本分就算啦。咁樣人哋信唔信，我哋都做唔到啲乜嘢㗎，係咪啊？咁樣你就繼續努力，繼續加油去幫多啲需要幫助嘅人、有緣嘅人咯。咁樣你攞多啲正能量就好啦。咁樣有一啲人佢哋未接受到，又諗太多嘅，咁樣放埋一邊先啦。咁樣你就將你啲精神去幫嗰啲需要嘅人，同你配合嘅人，咁樣先會俾到你一個正能量。